Hello， 大家好啊！諾亞瓷磚阿 Will 啊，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乜嘢係油光磚嘅。大家成日上網咧都會睇到好多奶油風啊，咁最佳嘅選擇咧就係用油光磚啦。咁但係同時咧都會睇到啊油光磚都好容易會翻車喎。咁到底乜嘢係油光磚咧？油光磚應該點樣揀咧？我哋咁一齊去探討下啦。好，咁乜嘢係油光磚咧？咁顧名思義啦，就係介乎於光面同埋瓦面之間嘅磚就係油光磚啦。咁但係喺瓷磚嘅定義上邊咧，我哋就要去睇啦。5到8度咧係屬於瓦面磚嘅，8到12度咧係屬於微光磚，15到20度嘅光澤咧係屬於斷光磚，29度到55度咧係屬於油光磚嘅。咁55度到65度咧係屬於一個石材光嘅狀態啦。咁超過90度咧就屬於亮面磚啦。好，頭先咧我就講咗一個細分嘅級別啦。咁而家喺市場上、市面上咧，一般統稱咧10度嘅光澤度到50度咧，都係屬於一個油光磚嘅範圍㗎啦。咁喺唔同嘅光澤度上面都屬於油光磚啦。咁其實咧佢係有唔同嘅工藝造成嘅。咁有肌膚釉啦、天鵝絨啦、金絲絨啦，同埋油泡磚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油光磚嘅效果嘅。咁乜嘢係肌膚釉油光磚咧？咁肌膚釉咧就係一種比較細膩、比較摸上去比較滑嘅，即係佢好似一個嬰兒嘅皮膚啦，咁所以佢改咗個名叫做肌膚釉啦。咁呢個好處咧就摸落去咧好順滑，咁個唔好處咧就係咧佢個防污咧就會比較差啲，同埋耐磨度咧都會比較差啲，同埋咧佢嗰個防滑度咧都會比較差啲嘅。個原因咧就係咧肌膚釉咧佢喺燒製嘅時候咧佢嗰個收縮程度咧就會比較誇張少少，咁所以咧好容易咧燒完出嚟之後咧塊磚咧嗰個氣泡啊、針孔咧就會比較多，咁所以咧嗰個防污啊同埋耐磨嘅釉面咧就未必會係咁好啦。而金絲絨油光磚咧，佢嘅光澤度咧就會比較高少少，大約咧就係35度光澤度嘅。另外咧佢一般咧就會採用超白胚啦，同埋個防污咧處理咧都幾好嘅。但係咧缺點咧就係佢個耐磨度同埋個防滑程度咧就唔係咁好啦。咁天鵝絨油光磚咧，佢光澤度咧就介乎於10到12度之間啦。咁佢個光澤度咧就會比瓦面磚咧係靚少少，即係光亮少少嘅。咁佢個好處係咩咧？佢個釉面咧係會比較厚同埋硬嘅。咁所以咧佢個防污同埋嗰個抗刮能力，即係耐磨能力啊，就會比較好。另外咧個防滑能力咧，亦都係會比較高少少嘅。咁如果對比金絲絨同埋肌膚釉嚟講嘅話咧，佢個手感咧係冇佢哋咁細膩，但係如果相比於瓦面磚嚟講嘅話咧，會係細膩好多同埋順滑啦。咁因為佢做咗一個取捨，因為要提高一個防滑、抗刮同埋一個耐磨嘅程度咧，咁所以就會犧牲咗少少嘅手感咯。咁油泡磚咧，佢個光澤度咧就會比前三者咧就比較高少少，就大約係50度嘅光澤度啦。咁望起身上面嚟講嘅話咧，係會有少少嘅光影嘅。咁另外啦，油泡磚咧就唔係一個太過成熟嘅產品啦，因為點解咁講咧？佢好處咧其實可以做到好耐磨，但係咧佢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佢唔同嘅廠家嘅執行標準未必係太過一樣，而且要做到一個好嘅油泡磚出嚟咧，係個即係佢拋光嘅時候啊，嗰個其實佢係將一個全拋嘅產品，然之後咧就去將佢做成一個特定嘅光澤度嘅打磨打拋，咁所以咧就經過好嘅產品咧，要經過粗拋、細拋同精拋，臨尾仲要再落超結量去保護翻嗰塊磚咧，係做一個抗污嘅能力嘅。咁但係因為市面上咧，亦都會有好多廠咧，就將呢個工序個環節咧，可能會做少一兩個環節啦，又或者係嗰個每一個環節個控制嗰個程度控制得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油泡磚如果一旦做得唔好嘅話咧，就好容易咧個滲污問題咧係好難解決嘅。唔同嘅種類嘅油光磚有唔同嘅光澤度啦。咁到底喺裝修設計上邊，我哋可以點樣去應用油光磚做一個裝修設計嘅風格呢？咁一般油光磚咧就喺以下4個設計風格上邊咧就比較適合嘅。咁就係現代風啦、簡約風啦、奶油風啦同埋拆淨風嘅。咁喺現代風格嚟講咧，一般咧都係黑白灰嘅設計比較多啦。咁喺油光磚嘅種類上邊咧，我哋一般可以揀光澤度咧比較高少少嘅，介乎於30到50度嘅油光磚。咁而紋理上邊咧，亦都可以揀一啲有紋嘅去做一個配襯啦。咁喺簡約風格上邊啦，簡約風格咧一般咧都係 less is more 啊嘛。咁所以咧其實揀油光磚上邊咧，佢個光澤度咧係可以唔使揀咁高嘅，咁介乎於咧
15到30度左右咧就係好適合啦。咁另外咧簡約風咧就可以揀啲比較素色少少嘅油光磚，咁咧做翻個配襯咧就好合適啦。到好受歡迎嘅奶油風格啦，咁奶油風格咧係一個簡約風嘅延伸啦。咁奶油風格咧點樣去揀油光磚咧？其實油光磚咧個光澤度咧奶油風可以揀啞少少，就介乎10到20度之間嘅。另外咧揀嗰個素材咧就會揀比較素色為主，因為想做翻一個比較 creamy 嘅感覺出嚟。喺插直風上邊咧，其實係講求一種咧好寧靜嘅感覺，咁所以喺選擇油光磚上邊咧個光澤度咧就要揀好啞嘅油光磚，就10至12度左右咧就係最適合啦。另外咧個素材上面即係紋理上邊咧就要揀一啲好素色嘅，例如有啲微水泥嘅油光磚咧就好適合啦。咁到底點樣揀一款適合你用嘅油光磚呢？咁呢個咧要睇翻你嘅需求嘅。咁如果你想話個手感真係需要好順滑嘅，咁肌膚油同埋金絲絨咧係一個好嘅選擇。咁但係如果喺肌膚油上面咧，我就建議咧就鋪牆身就好啦。咁如果想鋪埋地下嘅，咁金絲絨咧就會係比較適合少少啦。咁另外啦，如果其實係有唔同嘅區域嘅。牆身、地下、洗手間啊、廚房啊，或者大廳啊，甚至乎一個露台啊、戶外啊，都想用到油光磚嘅話咧，咁咧天鵝絨咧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嚟嘅，因為個手感啊同埋一個耐磨啊、防滑嘅程度上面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咁喺質量上邊啊，點解上網咁容易咧就會話油光磚容易翻車啊？其實咧就個質量唔過關。咁點樣可以好容易去揀到一款好嘅油光磚咧？其實咧我喺今年即將會執行㗎啦，就係個瓷磚標準咧就係提高咗好多嘅。以前咧就係3個 A 咧就係一個優等品最高嘅品質嚟㗎啦。咁而家咧就升級咗咧，去到5個 A 咧先係最高級嘅產品嚟嘅。而呢個標準咧係好高標準，即係佢檢測一塊磚係有好多個 item 嘅，佢要全部嘅 item 都要達到5A 咧，先至咧係可以到5A 級嘅。咁如果你有一個 item 係4A， 其他全部係5A 咧，都係叫做4A 嘅啫。咁如果想揀一款比較好嘅油光磚咧，就係綜合指數嚟講嘅話咧，就係大約80%係達到5A 級，有某部分咧去到4A 級，即係綜合最少去到4A 級嘅油光磚咧，就係一款唔錯嘅磚嚟㗎啦。咁對於新國標嘅4A、5A 級呢啲係啲乜嘢嚟呢？我哋會喺下一條影片咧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乜嘢係油光磚啦，油光磚嘅定義係點樣啦，點樣係一塊好嘅油光磚啦，油光磚有啲咩優點同缺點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喺揀油光磚上面咧就唔使驚咁容易去翻車啦。咁希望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啦。咁大家同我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啦。下次見，拜拜。